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日識嚟食乜嘢。今日食嘅係小紅方米線。我哋今日叫咗個2人套餐，總共花費56.8。呢度所有嘅飲料都可以任點嘅。我哋叫咗一個韓方腸旺米線啦，同埋一個熟香肥牛米線。蜜香奶茶唔加糖版都幾好飲，係腸冇血旺啊嘛，真係有肥腸同埋脆皮雞。呢個熟香方肥牛嘅湯底真係辣得啱啱好，超好味。食嚿脆皮炸雞先。好脆啊個皮。超脆喎，啲肉都唔算太鹹，幾好味。有冇？你過嚟買杯咖啡飲下啦。呢個世界上最甜同最苦嘅嘢，店員小姐姐送咗個 con， 所以而家可以去拔 ice cream。耶！你嘅相啊！好啦，我哋今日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